我係 Kobe 啊。今日咧我介紹呢個咧係小藍小白膠啊，就係一個叫 Facial Gel 嘅。咁呢個咧深層清潔，再加埋精華導入喎。咁我哋咧見到有兩隻顏色，一個白色咧，一個藍色嘅。咁咧白色嗰個咧就叫做淨化深層清潔，然之後呢個咧就叫做舒活凝露咧，就係我哋導入又可以將嗰啲污糟嘢攞出嚟嘅喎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做一次俾你哋睇下。咁我哋首先咧做咗白膠先，呢個夾埋咧都係做大概係5分鐘，即係呢個係2分鐘，呢個3分鐘，夾埋5分鐘就搞掂㗎啦。好啦，我哋開機啦。咁我哋用呢個Facial Spa 開1號係咪？咁我哋而家唔做住喎。我哋首先咧搽勻佢先。你見到呢個道頭咧攞獎㗎？呢個道頭咧係叫我哋又叫菠蘿頭啊，似菠蘿。呢個菠蘿頭咧係可以咧全部將自己嘅皮膚全部貼服咁，將所有嘅提取污糟嘢啊，同埋導入嘅精華咧，全部可以做得嗰個準確性係最高㗎。佢攞獎咧就係因為家居美容儀裏邊咧係唯一一個係做得最有效果、最好嘅一個道頭啊！咁我哋首先咧開1號，1號見到2點啊，2點咧即係2分鐘喎，然後嘟一聲咧就開始啦。咁你咧會聽到耐唔中咧，佢會嘟一聲咧，一路喺度咧將你嗰啲污糟嘢咧一路攞出嚟嘅喎。咁嗰啲污糟嘢咧就好似呢啲用啲白膠咁樣咧去包住晒啲污糟嘢嘅，咁啊令到佢可以即係更加清潔。你有冇試過咧去美容院啊，瞓喺度俾人做深層清潔咧？哇，做個半鐘頭啊！瞓喺度就係做呢個效果，就係話將嗰啲污糟嘢攞出嚟深層清潔，然後咧再係精華導入，咁啊成幾百蚊啊，幾百蚊都唔止啊！你仲要嘥時間瞓喺度喎，瞓喺度俾佢做成個幾鐘頭，又嘥時間，又用嘅錢多咗。但係呢度咧，佢只係差唔多位上嚟呢度，大概我哋美金40蚊啦，40蚊做到4次，即係話我而家做一做10蚊啫喎，係咪好抵啊？咁我哋就係慢慢咧將嗰啲白色嘅膠咧，去一路用負離子將佢咧拉出嚟，跟住利用嗰啲白膠咧將佢包住晒啲污糟嘢，然後一陣間咧，我哋就用正離子抽翻佢出嚟，就好似咧攝石咁啊，正負極咁樣咧將佢吸翻佢出嚟，跟住再導入喎。咁你見到咧，通常我哋做咧都係由下邊一路上去呵，由下邊一路上到上邊咧，我哋係向上嘅。即係由中間位，你見到嘟好快啊！咁你即係話差唔多噶咯，差唔多做完噶啦。嗱，咁搞掂啦，搞掂晒。咁我而家去洗乾淨個面去先嚇，仲要洗埋個道頭喎。道頭咁就咁樣撳呢度個掣咧，咁樣攞出嚟咁就得噶咯喎。OK，等我一陣。好啦，洗乾淨個面啦，唔好嚇，哇，真係要好乾淨啊！如果想快咧，應該咧就攞一張紙巾咧。抹一抹先至用清水洗，咁啊會容易乾淨啲。同埋你見我咧頭先揸住個牙刷出嚟咧，就係呢啲位咧，我哋通常咧都會刷到好乾淨，即係輕輕咁樣刷到好乾淨咧，就完全冇晒白膠嘅，係啦，冇晒白膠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做咩咯喎？精華導入就係又係咁樣擰開佢啦，咁啊又係咁樣。擠咗之後，搽晒落個面度先。好啦，搽勻個面佢，一定要擠晒喎，我哋唔可以靜嘅，因為靜咗落嚟咧，你再氧化佢咧，其實冇用噶。變咗你就算你留翻嚟咧，個效果都唔好嘅。咁而家搽勻晒啦，咁而家我哋咧就撳第2檔啦。
第二檔你見到咧係3分鐘，係咪？咁我哋又開始咯喎。咁記得隻手咧一定要掂到呢塊板，呢塊鐵板。咁而家咧我哋就慢慢將佢咧將頭先咧嗰啲白膠嗰啲污糟咧，因為你水洗得唔乾淨，你仲有喺毛孔裏邊噶嘛，深層啊嘛。咁而家咧就用正嘅離子去將佢咧拉翻佢出嚟啦。咁啊令到你皮膚咧更加乾淨啦，深層清潔啊嘛，係咪？咁我通常咧就係隔日會做一次嘅。咁啊做完一邊，跟住再做第二邊，咁樣係啦，拉翻上去。咁記得又係由下至上咁樣拉上嚟，咁啊順便咧令到你自己個輪廓更加好喎。係啦，頭先嗰啲污糟嘢啊，喺呢個鼻哥頭嗰啲最容易有污糟嘢嘅地方咧，咁你整多幾下，係啦，咁啊慢慢拉翻出嚟。咁咧呢個小藍膠咧，我哋叫小藍膠啦，其實佢裏邊咧係可以幫到好多嘢嘅喎，因為我哋做咗深層清潔之外咧，佢呢個咧就可以幫你咧美白皮膚啦、亮麗啦、去皺紋啦、緊緻啦，因為你一路佢會有啲膠原蛋白喺度製造啊嘛，係咪？咁咧就令到你個真皮層有豐富嘅營養嘅話咧，咁你就會更加有彈性啦，嗰啲皮膚睇落去就會好年輕嘅喎。